我想咁嘅 style 喎，梗係啦，年紀大啊，剪短少少頭髮冇咁難睇啊！如果一路練經一路玩咧，可能會集中嘅能力咧更加好㗎。幫佢練練咧。哎呀，我啱想嗱喎，跟住佢就爆咗啦，真係，喂！一爆咧，佢仲要遞起隻腳過你睇，哎呀，鞋都冇着啊，嗱張腳趾尾啊，真係好似。有咩好講啊？冇嘢好講啦。前哉，好啦，谷中國榮，耶，騎師咁嘅款喎，好似。喂，上集咧唔係啊，玩嚟跑馬仔。梗係啦，下一次我哋再跑馬仔咧，又揾埋阿國榮嚟啦。哇，成套衫幾鬼耍家啊，真係一啲都唔騎呢啊！光棍化成馬鞭咧，靈活程度咧會增加㗎。因為短啲啊嘛，好嘢，刮埋呢個即合位啊，簡直係。哇，最高點去到啦！嗱，都話騎師矮咧，唔夠手長。木村伊健啦，放電就知叻㗎啦，伊面。哇，乜個面咁尖嘅？哇，唔知個面尖啊！嗰支一級大光棍都好尖啊，棘住咗喺嗰個位爆咗，飲恨。嘉禾阿姨究竟用棍叻啊，抑或放電叻啊？我話等佢用棍叻啦，你睇下。哇！平時屋企掃地啊，搵啲雞毛掃啊，撩嗰啲琴勞斯芒啊，不知幾醒啊！哇，着火添，唔知光棍。係咯，所以咪要戴眼罩咯，唔係燒親眼一毛。好啦，到池谷家輝啦，呢排去台灣拍片喎，聽講。所以咧，我睇好佢啦，亦都係放電好叻啦。另外一個係咩叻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用棍叻，唔通係放電啊？當然係叻啦，仲有一樣叻。唔知啊，真係。飲啤酒啊！哦，飲醉酒嚟玩我哋呢個一級大爆缸，我包你冇運行。唔好咁講喎，醉拳啦，得你耍啦。哇！你啱，支棍贏咗。好啦，又到呢個嘉賓咧，賴活焦香係咪啊？係啊，係我哋嘅嘉賓嚟㗎。11個嘉賓喺度挑戰，佢最叻，亦都係放電嘅，同我哋今日絕對冇衝突嘅。又喺呢個位衰嘅。個名改得唔好啊，有個香字。同埋好焦香啊，一早啊香咁解啊，朝早香啊。柳澤慎唔就係佢啦，帶晒耳塞嚟㗎啦。係啦，日本嘅搞笑天王嚟啊，可以話係聲大教冇準，樣衰兼騎呢就係佢啦。我哋冇期望佢贏，係期望佢輸嘅時候啲有趣動作啫。哇，錫咧就係好浪漫嘅，之但係人工呼吸啊，你水底人工呼吸間巴啫。規則咧就係一路人工呼吸錫，然後咧就連人帶頭潛入水中忍耐1分30秒，即係鬥飲料計。係啦，就可以攞到100萬嘅啦。最考大家嘅就係體力啦。阿葛夫婦，好啊，葛夫婦嚟到人工呼吸，睇下如何啦。哎，計時2、3，但係點解啊叫做人工呼吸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一個人唔夠氣咧，另外一個人可以過啲氣，過氣俾佢，所以就為之人工呼吸啦。總之係兩。